Hello， 大家好！大家睇到個標題都知啦，今日咧係諗住同大家去食海鮮嘅。話說咧，我就留意到羅湖口岸附近咧新開咗一間食海鮮嘅鋪頭。咁呢一間鋪頭咧就叫做撈鮮門啊！呢一間鋪頭咧就有1600平方，相當於16000尺，入邊咧仲有160張台咁多嘅。咁過到嚟個方法咧非常之簡單，大家可以羅湖口岸啦，直接行過嚟咧都係非常之近嘅。佢就位於呢個香格里拉酒店嘅斜對面嘅呢一個茂業天地。呢一個茂業天地咧，啱啱入到嚟咧，成個商場都非常之新啊！去到茂業天地之後咧，就去到4樓，一上電梯咧就會見到佢哋噶啦。而家事不宜遲啦，即刻入去先 ，Let's go！ 好啦，入到去啦，揾個位坐下先。呢一度個環境真係好大啊，好似去咗一啲大型嘅美食廣場咁樣樣啊！咁呢一間鋪頭咧，主打咧就係食一啲海鮮火鍋嘅。入到嚟第一件事做咩好咧？就係掃碼揀咗個湯底先，跟住咧就出去攞食物啦。叫完湯底之後咧，依家就出去外邊嗰度睇下佢自助區域有咩食先。佢出邊呢一度有個牌咧，就寫晒唔同嘅價錢嘅，同埋依家佢哋新店開張咧，全部咧都係打緊600折㗎，非常之優惠。呢一啲一碟碟擺晒出嚟嘅海鮮咧，最好咧就係有得俾你揀啊！你可以自己揀一碟新鮮嘅。嗱，呢一啲小青龍蝦咧，全部金碟咧打完600折之後咧，都係75蚊一碟啊！跟住隔離有啲基圍蝦，全部都係扎扎跳嘅。跟住仲有啲虎蝦啊，同埋羅氏蝦。跟住隔離呢一度咧，亦都有其他蝦嘅，同埋瀨尿蝦都有。再隔離咧有好多大閘蟹啊，全部咧都一碟碟放好晒。佢大閘蟹咧有分銀碟啦，同埋黑碟嘅。咁銀碟咧細隻少少，折完之後就16蚊一碟啦。咁黑碟呢一啲大隻少少嘅咧就30蚊一碟。咁隔離呢一度咧亦都有唔同嘅蟹啊。呢一啲就係膏蟹啊，話有一隻走咗出嚟，幫佢擺翻埋去先。跟住隔離呢一度咧，仲有呢一啲花蟹啊、3點蟹啊、紅蟹咁樣樣。跟住呢邊仲有聖子啊，聖子都係好大。跟住隔離仲有呢啲白貝啊，唔同嘅貝類嘅，同埋呢一啲貴妃蚌，好大隻貴妃蚌。黐線，貴妃蚌同我隻手一樣咁大隻啊，16蚊一個喎，超抵食。跟住隔離咧仲有啲海螺啊、青口啊咁嘅。跟住隔離咧仲有一啲大聖子喎，呢一啲就係聖子王啊。跟住隔離咧呢一度咧仲有啲生蠔啦，隻生蠔都係非常之大隻嘅，仲要一個碟咧係有3隻。隔離咧就有啲元貝啊、帶子類啊，再隔離咧就會有一啲鮑魚。呢啲大啲嘅鮑魚咧就用鐵碟裝住嘅。哇！呢一啲應該都係3、4頭鮑魚嚟㗎，咁大隻。跟住隔離呢一啲細翻少少嘅咧就平少少嘅。哇！都係好新鮮啊，超新鮮。跟住再去隔離咧就係唔同嘅配料啦。呢一度有鴨血啊、蝦滑啊、午餐肉啊，同埋唔同嘅丸類咁樣樣嘅。啲配菜咧我就唔多介紹啦，我就咁樣樣影一影、立一立俾大家睇啦。因為佢嘅配菜咧都有好多種類啊。如果我逐個介紹咧，我驚太沉氣啦。跟住我哋再睇埋佢呢一邊啦。咁呢一邊咧就係一啲處理好包好嘅海鮮嚟嘅。呢一度有啲鵝腸啊、肥腸啊、豬腦花啊，跟住一啲田雞啊、海螺片啊、花膠啊、北極蟹啊、唔同嘅帶子啊、魷魚蝦咁樣樣，都係幫你處理好晒嘅。呢邊仲有好多刺身添，好豐富啊！佢嘅種類真係好多喎。跟住仲見到佢啲師傅咧係先切緊一啲牛肉出嚟嘅，啲牛肉啲顏色全部都好紅好靚。呢一個就係佢嗰個飲品櫃，咁佢飲品櫃咧應該有嘅全部都有㗎啦。椰子水啊、可樂啊、雪碧啊、檸檬茶全部都有齊㗎啦。跟住呢一度咧就係佢放啤酒嘅地方，藍妹我哋最中意嘅，同埋呢個164、柯嘉頓、青島，同埋呢一個日本啤酒，全部都有㗎啦。佢哋啲嘢飲好似食咗誠實豆沙包啊！個表咧全部列晒出嚟，成本4個1毫7，原價9個4毫3，600折之後6蚊4毫2，毛利率35%，好誠實喎佢。呢一度就係佢調醬料嗰個區域啦，好多醬料啊，同埋我好欣賞佢呢一度咧係可以自己攞一次性圍裙啦，同埋一次性手套，非常方便。好啦，所有嘢到齊晒啦。我老婆咧叫咗呢一個豬肚雞湯啦，咁我就叫咗呢一個花膠雞湯。跟住咧我哋咧就拎咗生蠔啦、元貝啦、虎蝦啦、基圍蝦啦，仲有大閘蟹都係3萬嘅，跟住加埋呢一個小青龍蝦嘅。個小青龍蝦叫佢開咗邊之後咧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超多膏，正啊！依家將佢擺落去打邊爐先。另外嗰一邊俾老婆食先。謝謝老公。等咗一陣，龍蝦終於好啦，撈佢出嚟先。
好美味啊！呢個龍蝦，我唔客氣啦，拆啲龍蝦肉出嚟食先，好好味，啜埋佢啲膏。呢個龍蝦真係好新鮮，仲要咁平個價錢食到喎，成隻龍蝦啲肉清乾晒啦，再飲啖1664，人間一大享受啊！真係唔使講咁多嘢，大家鏡頭前應該都感受到係幾好食。我一陣要即刻再去拎第二隻過嚟食。第二樣呢，我哋就煮呢一個生蠔，跟住呢，我哋再煮埋啲黑虎蝦落去，再同大家食呢一個黑虎蝦。我最中意啜佢哋嗰啲蝦頭膏，大大個蝦肉，好幸福啊！再比基圍蝦咧，黑虎蝦啲肉咧係實淨好多，同埋個蝦味都濃好多。跟住再試呢個生蠔，男人真係要食多啲生蠔，啖啖肉啊！呢個生蠔超級肥美，同埋呢個生蠔咧完全冇腥味。呢個生蠔佢洗到咧一滴沙都冇啊，非常之鮮甜嘅一個生蠔。你話香港嗰啲海鮮鋪頭點玩啊？依家個價錢呢一度做到咁平，香港食海鮮真係冇得玩。大家攞嘅貨源又差唔多，但係呢一度可以做到咁平。第二隻生蠔，都係非常之肥大厚身啊。Cheers！ 跟住我哋再食呢一個大閘蟹，成隻放落去。平時我哋都係蒸嘅，咁我哋今次試下就咁整熟佢，等佢索晒呢一啲花膠湯味。煮緊大閘蟹嘅同時咧，我哋落埋呢一個元貝落去，再食呢一個元貝。呢一個元貝咧就正常發揮啦。煮咗20分鐘個大閘蟹終於好咗啦。煮大閘蟹大家要煮耐一啲啊！依家撈佢出嚟先，放喺度啦。OK， 同大家打開呢一個大閘蟹先。哇！好多膏喎，好邪惡喎！再將佢拍開佢，哇！啖啖膏啊，黐線！平時食嗰啲都冇咁多膏啊！陽澄湖嘅大閘蟹不愧係陽澄湖嘅大閘蟹，非常之邪惡。啲膏好鮮甜，呢個大閘蟹咧又係一定要再攞嘅，30蚊一隻有呢一個質素，完全係諗唔到啊！晒啱啱嗰堆嘢啦，超飽，但係咧我仲想攞嘢食啊！再攞嘢食嘅話咧，我覺得呢一個小青龍蝦啦，同埋呢一個大閘蟹咧，都係一定要再翻攞嘅嘢嚟嘅。我依家飽到上腦啊，但係都要食多一隻大閘蟹嘅，過到嚟淨係食佢10隻大閘蟹，300蚊都抵翻晒。好啦，第二隻啦，每次開大閘蟹咧就好似六合彩攪珠結果咁樣樣，噔噔噔噔，都係咁多膏嘅，再同大家拍開佢。哇，豐富啊，好多膏啊！食完啲嘢之後呢，我哋又叫咗佢負責人過嚟啦，跟住呢計下嗰啲碟到底係幾多錢，跟住就預備走人啦。準備走啦！大家睇下攞醬料呢個位，超多人排隊攞醬料，跟住嗰邊呢全部呢都爆晒人啦，成個場都係好多人。如果大家嚟嘅話呢，建議大家早少少嚟啦，因為今日平日呢都咁多人。那現在算出來，我們打完折多少錢？原價是477塊9毛4，打完68折之後的價格是324塊9毛錢。食飽出到嚟外邊呢一度啦，今次我哋兩個食咗呢就325蚊人仔，都幾抵喎！打完折之後，咁好啦，咁呢一條片呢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俾個 like 我啦，訂個頻道啦 ，for IG 啦，有咩就下邊留言話翻俾我知啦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